見我啦，有蛋液啦，就頭先材料俾嗰一隻蛋打出嚟㗎。咁喺呢度咧就攞2茶匙嘅蛋液擺落去啲麵粉度啦，麵粉50g，然後咧就加水啦。咁我已經加咗1/3杯㗎啦。咁我再加多啲啦，呢個係湯匙嚟㗎，1湯匙。即係1/3杯加1湯匙嘅水，咁你睇下，就2茶匙蛋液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心目中所要嘅咧蛋漿啦。咁呢度應該咧就做到2底到㗎。咁我一陣間咧過去就煎俾大家睇，睇下點做啦。嗱，咁首先咧我哋要掃陣油啦，掃油就好啲，因為你煎出嚟嗰個薄餅咧，如果你就咁倒油落去咧，咁你個薄餅可能會一笪窿一笪冇咁窿，又係試過咪知咯。所以咧，我比較中意掃油，同埋唔想食咁多油啦。最初係要開大火先，等個鑊興。嗱，我哋等一陣啦。咁個鑊興咗之後咧，喺呢度咧就應該有2底到㗎。因為豆沙鍋餅咧最緊要咧就做到佢嗰個皮就薄脆，咁然後入邊嘅豆沙係甜，咁就會好好味㗎啦。不定先。嗱，個鑊興之後咧，我哋就較中火，因為唔想佢咁快燶啦。咁我哋較咗中火先，然後咧就拎起個鑊喎，你一陣間就知點解㗎啦。倒啲漿落去，呢度係1/4杯，跟住啷勻佢，等佢薄啲。因為如果你冇嚟到火咧，佢黐住啲火一熟咧，嗱你見唔見有啲熟咗咧？你已經啷唔到㗎啦。咁我哋又想佢薄，又想佢圓圓地、靚靚地啦，唔 perfect 圓都即係酥到圓啦，圓圓地啦。咁所以咧就要離火做啦呢一步。咁揾呢種刮刀鑊鏟咧鋪下佢啦，等佢圓啲啦。好啦，嗱你見佢好快瓊㗎啦，所以我話要快手。咁我哋冚蓋一陣就得㗎啦，應該。我諗1分鐘到就得㗎啦。我睇睇先。嗱佢一熟晒就得㗎啦。喺呢個時候咧就要離火喎，因為要落手做喎，費事辣親自己。離開個火啦，我哋可以搽豆沙啦。咁點搽豆沙落去咧？個個人唔同。我通常咧就望下幾大度啦。然後攣一攣個形狀，咁係最快手㗎啦，攣薄佢。你話中意厚你咪厚啲咯，冇所謂㗎。咁長方形咁樣擺落去，撳一撳佢，因為離開咗火，我哋可以慢慢整都得啦。唔夠咧，兩邊唔夠啊，再加多少少。咁我哋梗係要小心個鑊邊辣親啊！慢慢做，唔使急，急啲嘢冇咁靚嘅，通常要有啲耐性啦，整翻個長方形出嚟啦。因為我哋一陣間要接到佢好似順豐咁啊嘛。整好晒啦，你滿意啦，整到你覺得啱啦，係咁啦。如果唔滿意，繼續整，唔緊要，大把時間做嘢仲。你趕時間就要求低啲啦，由佢啦，歪歪斜斜咯。咁整好啦喎，整好之後點咧？攞把刮刀幫你，我拎埋啲俾大家睇。咁把刮刀咧，撩起佢，好似接順豐咁，好薄㗎，你見我。嗱，因為佢離咗火咧，就冇咁熱㗎啦，已經。我熄咗呢度先，費事辣。咁撬起佢。嗱，你見到撬起咗咯喎，跟住再撬起呢邊，幾靚個順豐，接一接啲痕啦，接一接啦，接一接之後咧反起佢，或者你呢度接一接，
反起佢啦，接順風咁，好似細個玩接順風咁，接過去。你中意豆沙口咧，你就擺多少少豆沙，隨你自己喜歡。再喺呢度撩鬆佢啦，刮都好好用嘅，好多地方都會用到。你見唔見成個盒咁啊？嗱，你話，哎呀，佢彈翻轉頭唔緊要，你煎實咗佢就唔彈翻轉，撳一撳佢，嗱黐實啦，幾靚，擺過嚟煎過。咁啊，開翻個火咯喎！你如果覺得唔夠油啊，可以掃下油先啦。今次咧開慢火啦，因為我想佢兩邊燶啦。嗱，而家最後一個步驟咧就係煎燶兩邊啦。啊，幾靚！見唔見啊？燶燶地咯喎！嗱，咁咪做起咗一嚿好靚嘅豆沙鍋餅咯，兩邊又薄啲皮又薄又脆脆地咯〜